呢度係一個客廳，一個客廳。客廳裏邊有一張梳化，一張梳化。呢張梳化係藍色嘅，藍色。呢度仲有咩係藍色嘅呢？仲有佢條褲，呢個都係藍色，呢個都係藍色。呢度個背景都係藍色。喺張梳化嘅後面有一盞燈，一盞燈。呢一盞燈係紅色嘅。呢把鉸剪都係紅色嘅。喺呢盞燈嘅隔離有一幅畫。呢幅畫掛咗喺幅牆度。呢個係幅牆，呢個係幅牆。幅畫嘅隔離有道門，但係道門閂埋咗，打開閂埋，打開閂埋。道門閂埋咗，所以我哋睇唔到入邊有啲咩。出邊、入邊、出邊、入邊，所以我哋睇唔到入邊有啲咩。喺隔離呢幅牆有兩幅畫。幅畫嘅下面有一張台，張台上面有一個電話，一盞燈，好似呢盞都係一盞燈，同埋一幅相。張台嘅隔離又有一道門喎。呢一道門係打開定係閂埋呢？呢道門係閂埋嘅。喺呢一道門嘅隔離，我哋有個廁所。廁所係用嚟做咩嘅呢？廁所係用嚟屙尿、洗手、沖涼。廁所裏邊有一塊鏡，呢塊係一塊鏡。塊鏡可以令到我哋睇到自己。塊鏡嘅下面、上面、下面、上面、下面。塊鏡嘅下面有一個洗手盆。洗手盆嘅右邊有一塊毛巾。跟住我哋睇下有咩人喺度咯喎。呢度有個爸爸，同埋呢度有個女仔。呢個爸爸同埋個女仔喺度睇書，一本書喺度睇書。佢哋坐喺個梳化上面睇書。爸爸同細路女坐喺個梳化睇書。我見到爸爸着住拖鞋，但係細路女除咗
對拖鞋，細路女冇着拖鞋。喺佢哋嘅前面、後面、後面。喺佢哋嘅前面有一張茶几，茶几上面有咩咧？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一本書，同埋有一個杯，係用嚟飲嘢嘅杯。然後張茶几嘅下一層仲有多啲，係啦，仲有多啲書。咁佢哋前面咯喎，佢哋前面有個媽媽，媽媽着住紅色衫，紅色衫，同埋藍色嘅長褲，短長，呢條係褲，佢着住長褲。跟住呢度有個男仔，媽媽同男仔玩緊積木，佢哋玩緊積木。媽媽嘅後面有咩呢？媽媽嘅後面有一個電視，電視嘅下面有一個遙控。